大家好啊，又係時候做個塔羅占卜。今日嘅問題係問你係咪早就俾人取代咗呢？咁我會抽3張牌，左中右或者1、2、3。咁請大家咧就揀一組。今日呢個占卜咧就比較簡單同比較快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好啦，抽到第一張牌嘅朋友，你哋抽到嘅牌係寶劍八逆位，根本咧就冇人取代你嘅，只不過係你一直都困住自己，你唔停咁樣幻想咧嗰條友已經揾到更好嘅人，然後咧就一次咁又一次咁樣折磨自己，但係個真相係咧，你一直都活喺自己個腦裏邊，而唔係真實嘅，所以咧你要停止幻想，唔好再懲罰自己啦。抽到第二張牌嘅朋友，你哋抽到嘅牌咧係聖杯皇后正位，佢咧就可能已經向前行咗啦，但係咧唔代表你輸咗喎，因為真正需要照顧嗰位仁兄咧，一直都係你自己啫。你咧之前就將你所有嘅專注力咧就放晒喺人哋身上，但係咧就一直都忽略咗自己。所以咧，你應該收翻起啲愛，要先俾咗自己先。嚟到第三張牌嘅朋友，抽到戰車逆位，你一直追住一場已經完咗嘅比賽，你以為咧就有人取代咗你，所以真係就好搏命咁樣追翻嚟。但係咧呢場賽咧，可能咧根本就冇人同你比喎。你一直都係輸俾嘅，就係你自己嘅執着，所以咧放低，唔好再追啦。如果咧你仲喺呢一刻度聽緊我吹水嘅話咧，證明我哋係好有緣分噶。如果大家咧有咩感情啊、事業啊或者朋友嘅問題咧，但係又解決唔到，又唔知想點咧，咁就建議大家可以去我嘅塔羅嘅網站度做個免費占卜。咁個網站叫 ohoraflametower.com 啦，咁去我簡介度咧，你就會揾到條 link 噶啦。咁咧個塔羅網站咧係完全免費嘅而家，所以你唔使驚我掠你水。咁如果咧大家咧都仲聽緊我講廢話嘅話咧，咁我繼續吹啦。其實我想分享翻咧點解我會做呢個塔羅網站嘅。咁咧第一個最主要嘅目的咧係興趣，第二個目的咧係真係想幫下人嘅。咁因為我第一次就係接觸塔羅嘅時候咧，就因為真係情傷得太重啦，咁咧就唔知點解碌下碌個電話咧，就突然之間咧就有堆大眾占卜咁樣出嚟，咁就碌咗好多次啊，碌咗幾個月添啊，真係好辛苦啊，咁最後都釋懷咗，而且咧對塔羅呢樣嘢咧就非常之有興趣，咁我後尾咧就係買咗個塔羅牌，跟住仲上網咧俾錢人哋學。即係 YouTube 人哋會教學嗰啲咧，咁我俾錢咁啊買咗個 course 咁樣，咁就練下咁樣玩下嘅。咁到而家咧，咁我就想整個網站啦，咁我就繼續去學嘢，咁就同埋可以令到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呢個網站咧，佢有幾樣嘢玩啦，咁你有個每日1 GB啦，你每日可以朝頭早抽張牌啦，同埋佢有 AI 同埋有唔係 AI 嘅。咁咧AI 咧其實佢有個成本喺度嘅，同埋我做呢個網站其實一直都有成本，我又要俾 server 錢啦，同埋又要俾人整一整啊，跟住我又要俾 AI 整，即係都。咁上次我之前有好多唔同嘅語言，諗住俾全世界嘅人都可以用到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嗰個翻譯嗰個 system 太麻煩啦，俾真係用咗錢都搞唔好啊，成日又要整過，所以我就鏟晒佢。咁我啱啱咧先加翻繁體中文，咁就可以有多啲人睇到。個網站本身係英文嘅，咁我就啱啱就慢慢咁樣加翻中文落去啦。咁咧就希望大家可以 enjoy 下。如果真係有咩問題，可以直接去網站度自己問。冇記錄嘅，問咩都得。你問第三者嗰啲冇問題，問下啲尷尬嘢都冇問題。我睇唔到，因為呢個唔使 log in 添啊。咁你哋就可以自己玩下啦。
另外咧，有啲朋友咧就好抗拒唔係真人啊，或者好抗拒 AI 喎，唔係人嚟嘅，唔要咁樣，唔真嘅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個網站咧有免費占卜，人手占卜嘅，我親自洗牌同你占卜。咁咧係唔使錢嘅，因為咧我實在太中意塔羅啦，同埋咧我都想我啲功力啊，想更上一層樓，所以咧我就不停練習。因為我咧已經冇問題可以再問自己啦，我啲周圍啲朋友已經俾我問晒啦。呢個占卜咧喺你入咗我網頁度啦，咁跟住咧喺個巴度上邊嗰條巴咧，佢有free reading 或者係繁體中文嘅免費占卜啦。咁你撳咗入去之後咧，佢會彈咗個表出嚟嘅，個表好細嘅啫，唔使驚，唔會問你好多問題，就係話翻俾我聽嗰個占卜 send 翻去邊個 email 度，咁你嘅 email 啦，跟住你我點樣叫你啦，咩都得啊，你叫佢小貓小狗都得，唔緊要，都我真係想知係你嚟嘅啫，因為我洗牌嘅時候係諗住你啊嘛，你俾個名我，起碼我有得叫下你啊嘛。咁跟住咧，你個問咩問題咧，最好就越詳細越好。咁你唔係嚟睇相啊，所以你就唔好估，要我估啊。你俾幾多料我咧，我就俾翻幾多答案你，就係咁啫。咁就你可以填下出生日期啦，如果你想嘅可以準啲啦。咁跟住咧就揀牌，因為咧我洗牌，但係都係你揀牌。咁啊請你咧喺嗰個3個格咧度咧就1至78張牌啊嘛。咁你就揀3個號碼，1至咁唔好揀同一個，你揀1至即係有3個 number 啦。即係咧第一個你揀一個 number，第二個 number 就求其咩都得，1至78。咁咧，即係代表咧係你抽嘅。咁我洗完牌之後咧，就揀翻第幾隻嘅啫。其實嗰3隻咁係你抽嘅，咁就我解。咁咧，我係有時咧，我係會用 AI 去寫字啊，咁啊快啲啊嘛。因為如果係咧好多人嘅話咧，我就解唔切。咁我希望可以每一個人我都可以解得切，又唔使你等咁耐，咁就可以咁樣玩下。咁咧你打英文又得，因為我都係用 AI 翻譯嘅啫。你打咩文都得啊！你用咩文問我都係用翻譯噶啦。而家你都知 AI 邊度都有，但係我係用手自己抽，同埋我自己判斷，跟住我用 AI 咁樣寫翻俾你嘅啫。咁我就 send 翻你 email， 咁你個 email 就唔使驚我無啦啦 send 埋啲無聊嘢俾你啦嚇，咁就唔使驚，純粹係我哋幫下人，你幫我幫你嘅啫。咁我哋就講住咁多先啦，就多謝晒大家聽到嚟呢一度啦，都證明我哋真係好有緣啦。咁啊，大家就開心快樂，拜拜。